做咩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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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賺咗你就死都冇。咦，緊啦！呢個唔認得自己個篋，呢個又唔認得自己個篋，呢個又唔知自己個篋去咗邊。連老婆都唔知喺邊度㗎啦。最叻係邊個？最叻係呢個。所有篋都係佢幫佢哋揾。喂，咁多人嚟，唔係所有。好，玩得開心啲啊！拜拜，拜拜。係，黃山車呢邊，黃山車呢邊，18歲呢邊18歲，18歲，13啱啦，13咯。APG 啊！好忙啊！點解咁忙㗎？取完新抱去簽租約，簽完租約而家就去富國島。我哋富國島玩6日，6日，6日。嗱好啦，一些好易衰回首。好啦，做咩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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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賺咗你就死都冇。咦，緊啦！呢個唔認得自己個篋，呢個又唔認得自己個篋，呢個又唔知自己個篋去咗邊。連老婆都唔知喺邊度㗎啦。最叻係邊個？最叻係呢個。所有篋都係佢幫佢哋揾。唔係所有，一個啫。要攞月晶晶喎。個都係啊，我都係。呢兩個篋係型嘅。係咪又痴痴呆呆啊？係啊，而家呢個拍得住有7哥啊！呢個可能係有9哥、9哥添。九哥。犀利啊！坐埋一台，因為啲狗咧個鼻好靈敏㗎嘛。佢屬狗啫。好啦，到啦。我哋唔使俾 VIP 費嘅，VIP 費91蚊一位㗎。呢個 VIP 費每位91蚊喎。嚟啦，都晒嚟啦，我哋齊人啦。齊人，領隊，大家就喺度。喂，咁多人喺嚟，好，玩得開心啲啊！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行得。哇！今日坐呢架車旅遊巴啦，個大車嚟嘅喎，45座就載18個人，所以好豐富。呢架車唔錯，我覺得我知俾佢。係啊，俾。上車先。有水啊，係啦。上車先。好大喎，幾靚喎！係啊，嗰張嘢唔知佢係點樣坐。幾好喎！冇分你先啦。咁大家車人坐夾都得。係啦，唔使爭啦。唔知啊。得啦，有位就坐啦，45座位，18個人。坐架都得啦，自己揀位啦。飯就呢個位，呢間茶餐廳啦。係，落翻嚟啦未？哇！呢對嘢用啊！嘢。好。我哋今晚我哋晚餐咧就食檬粉啦，即場做嘅，每碗都好足料嘅喎，有18碗，就我哋呢團人嘅。食
碗。好豐富，但係我相信神你係潔淨嘅，潔淨台面嘅食物同埋餐具，讓我哋食過能夠平安，一切嘅感恩加喺你手裏邊，求主繼續去祝福我哋繼續嘅旅程，以下不完全嘅交託係同埋主耶穌基督聖名去祈求，阿們。啱喎，好食嘢。嗱呢啲啊，睇下呢個檬正宗越南檬粉啊，同香港唔同嘅。呢塊咩嚟㗎？呢塊係豬肉嚟嘅喎。呢啲都懶，檸檬都懶，蝦餅，睇到都懶。魷魚，係啊，魷魚，同埋有啲檸檬。因為啲湯咧係冇味嘅，要自己加落去嘅。咁啊，家試下好唔好食先？哇，個個話都話好味喎，第一餐。對烏蠅係多啲，烏蠅係多啲。不過個個都好正啊。咁我都嚇，咁我哋都唔客氣啦。幾大塊魷魚？齋肉嚟㗎。好大個魷魚。咁我哋真係要試下啦。唔係個齋肉都好。呢個越南檬粉真係好好味，好正，個個食到舐舐脷啊！有冇食添到？添叔好忙嘅，我要咧叫新抱仔翻嚟過中秋啊！問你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第一餐好食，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？問下九哥，問下九哥。阿九哥正唔正啊？OK 啊？好食，真係好食，好新鮮。係啊，入邊啲料又新鮮，但係啲芒果又好食。OK 啦，咁啊呢一餐我哋食完啦，跟住要翻酒店。我哋又翻晒酒店啦，翻到晒酒店啦，上 lift 啦，就攞房。三隻可以直開。哇！玩晒啊！喂，東南西北玩晒。係啊，好大間喺度。有人坐張。我喺度開會啊！我喺度開會啊！有人坐張出嚟開會咁啊！喺度開餐，都好窮啊！呢邊啲人。我03。你03。呢度我哋。我呢度好近啫。隔離房啊！隔離房啫。對面咋？對面喎。我哋喺晒呢邊，我哋喺對面。插張卡落先。哇！酒店都唔錯喎。哇！全部隔離啫，我哋做哇！間房都幾唔錯喎，幾靚喎。啲家私都唔錯。睇先個環境向邊度先？哇！出面個景都唔錯喎，向住另外一邊唔錯，個夜景都幾靚。我睇下隔離房靚唔靚先。今日第二朝，我哋早咗，所以自己落嚟食早餐。睇下咩吃？係咪喺度入啊？喺嗰邊入喎，冇開嗰邊啊，開嗰邊啊。打呢個賭場啊，真係幾鬼靚嘅喎，不過冇乜人咁樣喎，正局咁樣喎。哇！喺晒嗰邊啊，好多人啊。個早餐如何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可以接受咯。幾多分啊？又10分，我俾5分啦。即係唔係維持生命餐啦？啱啱合格，係咁上下啦啲嘢。間房問下隔離台先。點啊家姐？啲早餐如何啊？
都 OK 啊，不過太多啦，食唔晒。太多點解？太多選擇啊，我都唔知揀乜嘢，多得滯啊。哦，都係食翻啲基本嘢嘅啫，雙蛋啊嗰啲基本。門口嗰個八角包都幾好食嘅喎。係啊。先話介紹佢食嗰個熱狗好食佢話。係啊，喺門口攞啫嘛，幾好食㗎。我試下呢個肉鬆包先。好啦，你慢慢食啦。好。有救生員嗰度裝下。而家去呢個咩啊？水上樂園，好啦，上車。好，上車。好犀利㗎，買翻落去。又可以隨時拎幾滴出嚟。係啊，呢個啊。嚟上車上車。啊唔啱嘅就拎佢出嚟。啊，落車。小心小心，車，係落車落車，成個古羅馬咁樣啊！坐嗰個吊車係啊，纜車嗰度啦，呢個成個古羅馬咁。15分鐘啫嘛。好，而家你去坐纜車先。知啊，咁可以坐到㗎嘛？唔止8個人啦，你坐邊位？你邊度啊？係啦，8個人都得。多晒，哇！好多人，齊晒未？係8個人齊晒。18個，你邊嚟坐呢個位？坐平個位。係啊，我呢個向去啊嘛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我哋啊，冇人上到呢度啊。我驚望地下咯。你嘅都唔係如果玻璃咩？唔係玻璃，好大浪啊！我哋坐嗰個咩啲風味啊！哇！啲水好污糟啊，水好糟啊！幾多水情都冇用啊！係啊！冇曬魚。冇鯊魚，點解你攞有美人魚。哇！而家呢個我搭緊纜車咧，有美人魚。咁樣個就絕吻橋啦，喺左邊個就絕吻橋，有親吻橋啦，個就係。如果你呢個用詞咧，就呢度啊。跟住有3個海龍嗰度啊，就係夜晚有半個鐘頭嘅表演，一個人就係65萬咋，有啲外國。幾靚嘅咯！個夜市嘅夜市。係啊，遲啲啊，28年啦。呢度咧，28年咧就起間帆船酒店啦。冇得住都影下啦。好，行得。周
圍嘅地方咧，都幾有咩啊？度假 feel。海洋公園係啦，海洋公園咁。幾特色啦，佢哋越南嘅海洋公園。好在今日咧天氣唔係太熱，涼涼地有啲風味，所以好清涼啊，好似個秋季咁樣啊。落水咧比較會凍少少啊，而家考慮緊咧落唔落水。我哋個個咧背囊帶晒啦，泳裝帶晒啦，全副裝備啊。係啦，不過咧個天氣好涼爽，就考慮落唔落水。呢度就水上樂園啦，咁啊右手邊嘅就有個人造浪啊，沙灘嗰度咧，咁啊跟住一啲大喇叭，啲大家隨意啦，咁啊邊位啊又帶準備咗要玩水噶，又行過嚟呢度，右手邊大家見到啲藍色一啲太陽遮嘅地方，咁啊大家見到右手邊係更衣室，通淡水噶，係全部免費噶。因為啲 locker 㗎 ，locker 就係一個人嗰啲或者兩個人嗰啲保險箱，一個人啊就5萬蚊。咁啊，我哋要押金5萬，因為呢條鎖匙係感應㗎。咁咧，大家攞完之後，我哋玩完俾翻鎖匙去攞翻5萬。係啦，記住兩個人一啲就 double 㗎，10萬蚊一個 locker，但係又押金又係5萬。咁啊，大家。我哋玩完呢度就比較好啲，佢唔係一次過，其他嗰啲地方係一次過，你即係放咗落去，換咗衫褲，玩完再開翻攞翻嘢，你唔可以隨時放，幾時放幾時開都得嚇。呢度就我哋開10次20次都唔理你，只係喺4點鐘之前你結束，你入交翻俾佢啊。好啦，大家。啱啱啊！我哋食個自助餐，呢個行上去少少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有人有冷氣室，好多人喺入邊食緊buffet一啲，就係喺入邊。咁樣一輪都會坐喺入邊附近㗎。咁啊，你哋就見到我㗎，就叫我就先有個票先入去。邊個位一間㗎？諗住唔玩冇玩水上樂園嘅，要食嘅就跟住我行啦。玩水上樂園就揾呢度行啦。咁啊，再上少少，呢個就80米高嘅觀光台。咁啊，大家要唔要玩？要嗰個啊！咁啊要嘅，我哋先行埋玩個觀光台。係好。過山車要唔要？要。過山車要嘅就暈嗰邊行啊！要啊，冚唪唥都要啊，犀利啊！好後生啫嘛，好老咩？係咪都要咗先啦？要，呢兩個要。係咪都要咗山車就俾我睇。係過山車呢邊，過山車呢邊，18歲呢邊18歲，18歲13啱啦，13咯。ATV啊，come here。OK 啦，你帶食飯啦。帶食飯。好，嗱，我咧就帶你哋去玩過山車。係，都你係年青人。而家啦，而家玩過山車啦，玩過山車要落。可以咧，你唔好話我驚佢飛出嚟，袋就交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。交俾你，玩嘅，我唔玩嘅，我哋玩。你唔玩啊？玩嘅。你好後生啫喎，點解唔玩啊？唔係，我哋放喺張凳度，安全。放喺張凳度咪得啦，係嘛？你孭唔到就放喺張凳度。緊要，唔好放喺張嘢都睇落，因為驚佢飛出嚟。咁我哋而家要玩過山車，所以咧啲嘢都要放低啦。哎呀，靚手玩完咩感覺？玩完啦，冇話二哥都玩過山車，幾犀利啊！靚手，冇話條頸唔得啊，其他都 OK 嘅。買跟住我落你班年青人就係玩到嘅，好少少就唔得啦，係咪？過多2年一定唔得啦，而家都還可以嘅。係啊，點都會試一次啊！來都來了，怎麼都要試一次啦！對呀，你說得對啦，是來都來了。
頭先坐纜車又話好驚，嗱你求其拍一下。影住先，影住先。好，我哋玩完過山車，會合班奇蹟。係啦，我哋會有翻啲團友，我哋啲勇士已經玩完啦，very good，玩完條頸鬆晒，一啲都冇問題。佢話玩完條頸鬆晒，唔使按摩咯。唔使按摩，但係我唔會玩第二次啊，一次夠啦，一次夠啦。好。好咯，食飽咯，去游水。好啊，好啊。食飽跟住游水。係。你玩完水啦，賽後結果點樣啊，添嫂？好正啊！要飄嘅有得飄，要拋嘅有得拋，要暈嘅有得暈。奶都奶咯，已經有死數嚇，奶都奶啊！要跌嘅都跌埋啊！我俾人倒咗出嚟又倒瀉咗，唉！啱啱擒到上去又話唔玩，都爬嘅都唔起身啦，係咯，次都起唔到身啦。係啊，又起唔到身，唉！佢又慘啲，佢又慘啲。啱啱坐咗上水泡，我哋就話走啦。辛苦爬上去，跟住話走啦。啊！呢度易上啊，有樓梯啊，咁啊有石級，咁啊上咗去坐定嗰陣時佢又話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邊度啊？去八角小村係嘛？係咧，我哋最多謝咧就係呢兩個看更。係啊，要多謝呢兩個看更，幫我看住啲嘢。咁啊係咯，幫我哋睇住啲嘢。誒，真係要多謝兩位，真係又慳翻幾萬蚊啊！今晚我哋幾萬蚊啊！幾萬鐘啊！係啦，十幾廿萬，不過係盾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八角小村係咪？係。影相 ，OK。等佢哋。嗱，而家咧就行緊去接吻橋，又要入。係咁嘢行一行就算啦，入咗場啦，而家行緊上去呢個接吻橋，哇！呢個風景幾正。係啦，晚餐係時候啦，而家食海鮮，而家就喺度揀緊海鮮啦。飲杯，我哋翻教會飲杯。係知道啊？咪入嚟，睇你下啊！今餐幾錢？今天睇下。攞翻張單，影張單。係啊。394蚊。咁大個仔都未食過幾百萬餐飯啊！真係。厲害。厲害。咁啊，呢個夜市。8點50分啦，OK，沿路去沿路係。行到冇人嘅。行到最尾轉咗，行到冇人買嘢，再轉翻轉頭啊！8點50分嚇，喺邊度？喺陳鬧啊！佢哋玩陳鬧啊！好啦，大家小心啲嚇。台灣夜市咁多高啊！係啊。有一條街仔有嘢食咁，呢個夜市同台灣嗰啲夜市係差唔多，冇乜嘢睇。而家又落雨啦，要返酒店啦，返酒店休息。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